你有冇發現小朋友願意講我愛你唔係肉麻，其實係一種擁有生命力嘅能力，值得去表達愛、接受愛。呢條片可以從媽媽嘅心聲出發，帶小朋友由愛講出口嘅3個小方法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小朋友呢，其實明明好愛爸爸媽媽，但係講唔出口。如果你同佢講我愛你嘅話，就可以有一個終身受用嘅心理免疫力。你會唔會試下呢？第一點就係點樣俾小朋友覺得講愛。小朋友成日聽到我愛你，大腦嘅腦仔呢就會有我係被愛嘅心聲喺入邊，可以令到佢有安全感、自信心提高，面對壓力情緒都會比較穩定，亦都會學咗用言語、動作同埋表達愛去提升自己嘅情緒智商同埋同理心。咁以後建立人際關係嘅時候呢，就唔會硬晒太，亦都唔會表達唔到啦。咁第二呢，就係教小朋友開口講愛你。父母呢就要先示範嘅，每一日固定嘅幾句口頭禪，我好愛你啊，媽媽好中意你啊，你係我好重要嘅人啊，自然呢，小朋友就會學識噶啦。咁多啲有身體嘅接觸，擁抱、摸頭、錫呢一啲，可以俾小朋友更加覺得有溫暖同埋安全感。咁最後呢，就係幫小朋友呢要去翻譯愛喎。咁譬如係要教佢學畫畫，俾愛俾爹哋媽咪啦，送玩具啦，去表達呢個愛嘅行為。咁最後呢，將愛作為一個嘅遊戲，譬如係同小朋友玩愛心接龍啦，講我愛你啦，點解啦，咁等佢可以成為一個習慣，知道愛你其實唔係好難講出口嘅。咁佢呢就會係慢慢就會學習到表達愛啦。咁當小朋友學識咗表達愛之後，佢唔止係想氹爹哋媽咪開心喎，其實呢，佢就係一個好好咁樣表達自己情緒嘅一個方法。等佢學識咗接受表達嘅時候呢，佢將來大個呢，亦都唔會咁容易去壓抑自己心入邊嘅情緒啦。咁我個仔呢，其實每一日呢，佢都會好主動同我講我愛你媽咪咁樣嘢。無論係朝頭早起身講 Good morning 嘅時候，佢都會講啦。有陣時喺同佢行街行到一半嘅時候，佢都會拖住我手仔講媽咪 I love you 咁樣嘅。咁或者有陣時呢，佢會話叫我匿埋隻眼，跟住就靜雞雞錫我幾啖咁樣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 sweet 嘅行為。咁記得要教育小朋友多啲講我愛你啦。你今日同你小朋友講咗我愛你未啊？